以上圍翻就係268啊，咁然之後咧買6件以上咧就係258蚊嘅，係啦。咁啊各位女士們，如果想注重你哋嘅身體健康啦，因為子宮就等於我哋女士第2個身體嚟嘅。我哋個子宮健康嘅話咧，我哋嘅皮膚啦，我哋嘅新陳代謝咧，亦都會更加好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可以食呢個，因為其實我之前都食過呢個，覺得幾好。因為上次做直播嘅時候咧，我都買咗2盒翻嚟食嘅。咁啊，事實上啲 period 係好咗嘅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好，咁啊，今日掂啊？掂啊嘛，我總結到啊嘛。好，總結嚟。係啦，你可以休息㗎啦。好。咁啊好啦，嚟咯喎。今日啊喺度嘅，盡認識我哋嘅朋友仔浮出嚟先唔該。我做個總結啊，因為今日比預期中快嘅，因為臨尾阿姨姨上咗電，子彈式咁介紹埋美國3日，不過啱嘅，因為今日我哋主推就係2樣嘢啫嘛。1呢一個新聞，2呢一個 OK， 就係呢個有優惠啊嘛 ，OK 有優惠啊嘛，所以我哋主推2件新聞，其他嘅產品我哋就會輕輕地講 OK。第3，希望今日咧大家買咗1388蚊，買到1388蚊嘅朋友啦，我哋會送你呢一個嘅紅毛榴蓮葉茶，你去感受下。好唔 OK？我哋會買滿1380蚊，其實呢個係好細嘅銀碼啦。咁然後咧會送你10小包，你哋攞去沖水，你哋去感受下。OK？對應翻，因為呢一個真係民間嘅一啲我哋叫做要嘅一啲中草藥嘅嘢啦，類似茶類啊。咁然後大家可以上去睇下佢啲功效。頭先講咗幾大功效咧，就係民間所講嘅，第一抗腫瘤、抗癌。OK， 第2舒緩情緒。如果你飲咗佢有效嘅，下次等你嚟分享，因為呢啲真係要分享，或者你本身聽朋友講呢樣嘢有用喎，跟住你就去揾先有用。如果你齋靠直播同你講，哇呢樣嘢幾勁，跟住叫你衝去飲呢，咁就同阿實時數一樣嚇，唔試過唔知嘅。所以呢一堆呢一個，希望大家收到個禮品嘅，包括做阿媽啦，做阿媽你頭先係直頭中咗嗰個大豆瓜太11呢。你飲完之後感受下 ，OK， 咁啊再分享 ，OK， 大家收到禮品嘅就再分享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唔太主力去講佢，雖然係新聞，但係呢一個浮咗上面嘅朋友，經濟上許可嘅，試一試佢14日，你睇下周圍 touch wood 真係 touch wood 嗰句，其他朋友仔，如果你喺個 area 個空間裏面，其他人病咗，你有冇中招？萬一真係中咗招，病咗，你係咪好快康復 ？OK， 本身淨係大豆寡肽已經做到呢一個咁強勁嘅功效 ，OK， 佢唔係藥喎，真係齋蛋白質。信咗嘅，開頭買咗嘅，體驗咗嘅朋友，全部都有親身見證。如果唔係，你今日都唔會10盒咁買，啱唔啱先？即係話呢一件產品，由始至終我冇蒙過你哋。呢一個試下。能力許可嘅試下，因為呢一個亦都係科技嘅力量。喂，延緩線粒體分裂嘅時間，勁喎！有數據有科學數據成沓文案舉俾你，我真係唔想逐個 report show 俾你睇。有晒認證，有晒專利，話俾你聽，14日增加 NK 免疫細胞48.7%，勁！如果再深延伸，我老豆阿媽都係成日咁講，唔好再買一啲新嘅 supplement 俾我哋啦。我哋而家有牛樟芝，你又買咗部氫氧機俾我哋，咁又有大豆寡肽，夠啦，唔使再買其他嘢啦，得㗎啦。爸爸媽媽永遠都係咁樣同我講，你唔使再買咩邊樣啦，NK8噴到好啊，但係唔使買呢樣，唔使買嗰樣，唔使買。但係如果在我嚟講，你問我呢個，你問我啊？會唔會買俾佢？我會買，我又想試喎。因為如果呢一個可以令到佢免疫細胞提升數量，科學啊 YouTube 啊，我睇咗無限關於癌細胞嘅片。記住，我唔係咒大家，每一個人，你哋身體上面同我一樣，都有癌細胞。我敢保證，每一個人，你哋同我嘅身體一樣，入邊都有癌細胞，只係佢未發出嚟，佢未夠鐘舉牌出嚟反抗嘅啫。若果佢
發出嚟就不堪設想啦。我哋就要去選擇化療啦、標靶啦、食多啲蛋白質啦、對西藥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嘅免疫細胞，記住科學 YouTube 哪怕報告文獻都講到明，我哋自身有嘅 NK 細胞裡面嘅巨食細胞，佢若果發覺到身體裡面嘅癌細胞，佢會吞噬咗佢。癌細胞係冇辦法作惡嘅，佢係唔會逆變嘅，佢唔會再擴散嘅，因為巨食細胞已經 eat 食咗佢，化為烏有。所以大家若果你對呢樣嘢係有基礎嘅認知，亦都唔想有一個可能性俾癌細胞擴散嘅話，你就可以增強你嘅免疫細胞。增強免疫細胞有兩種方法，第一，俾多啲蛋白質佢；第二，激活佢分裂。呢兩個方法就可以增加佢。今日我哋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，揾到方法。一，大豆寡肽就係一個好嘅蛋白質，俾你嘅 NK 細胞做一個細胞壁分裂。二，植物幹細胞人參萃取出嚟嘅稀有皂苷，佢就係可以激活你嘅 NK 細胞進行大量分裂，從而提升你嘅免疫力。你自己對軍隊已經可以將你原本潛在喺身體裡面嘅癌細胞，好大機會地 KO 咗佢。你將來比其他人癌細胞發出嚟嘅機會大大減低。唔係恐嚇，有晒科學數據，有晒實證，上網睇文言，上網問貼士，唔好信我。OK， 呢個就係我最後嘅分享。OK， 今次會唔會介紹排骨？又飲晒啦！你上次買咗幾十包噶咯喎，今次唔會，我真係啲時間，我連揾阿邱師傅都冇時間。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爭上架咯？齋上架，又喂我問下先，有幾多人想要個蘿蔔湯啊？排骨蘿蔔湯同埋章魚湯有嘅，又係阿 Chief 寫一時間 Ivan，Chief Ivan， 有邊個想要 Chief Ivan 嗰兩個組湯嘅？有嘅，幫我打個2字出嚟。OK， 有嘅，除咗做阿媽之外，有嘅幫我打個2，仲有要組團嘅，因為 OK。係啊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就想要靚靚嘅，想要生頭髮多咗個新功效啊。OK， 咁你就揀膠原蛋白生態。OK， 想要我哋叫做蛋白質嘅 ，OK， 最靚嘅蛋白質，最快吸收嘅蛋白質嘅，咁你就揀呢個 OK 大豆寡肽。記住，所有朋友仔提醒大家，你可以溝任何嘢一齊飲。最緊要，如果容許嘅情況下，加一片檸檬落去個杯度，你會增加吸收1.5倍。本身已經吸收得多㗎咯喎，再增加1.5倍嘅吸收啊！一片檸檬就夠啦。OK， 好。記得啊，今日有超震撼優惠啊！買10盒正裝咧可以運選咧，跟住會隨機咧送2盒正裝俾大家。呢個係史無前例未試過嘅優惠啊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有買開大豆寡肽食開嘅話咧，記得一定咧要買10盒啊！咁仲要平均咧買6件以上咧係358蚊啊，再抵啲啊！你有個1盒平咗40蚊嘅已經係啊！做一晚我睇你咧，下次咧你呢個2字咧要趁咧我哋平時開播嘅時候吹雞。係啦，因為而家咧班友咧12點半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半昏迷狀態㗎啦，所以你吹隻雞出嚟唔響啊，但我會幫你嘅，係啦。聽日我哋早啲開播嘅時候，你早啲吹雞。有個人要排骨湯、蘿蔔湯，咁嗰下就會多啲人應你機，多人應你機，我做嘢好冇？做嘢嗎 ？OK， 唔係，因為你咁樣的話咧，得你一個人叫機的話咧，供應商都好難配合你，你明唔明？坐喺我面前都尷尬地笑嘅，大家明啊嘛 ？OK， 做嘢嗎？我同你一齊做呢台戲，但係我哋聽日早啲叫雞，唔係叫雞添，係早啲吹雞。跟住之後，和多啲人一齊應機，好嘅。啱啦，呢盒嘢
你真係堅喎！我頭先開頭食完好眼瞓，但我想講咧，我嘅手咧 keep 住係好暖嘅，我平時手腳冰冷嘅，同埋你見到我咧啲面色係好紅潤嘅，血液循環好好啊，所以大家咧想增強我哋嘅細胞咧嘅個抵抗能力啦，係啦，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嘅朋友仔咧，你哋可以試下用呢一個啊，係啦，咁啊今日嘅關鍵字就係我哋嘅 M17 啦，係啦，價錢係698蚊啊，買6件以上咧就係638嘅，買3件以上就係668嘅。如果大家未知係咩個咧，呢個一定要睇重播，因為呢一個咧今日係我哋嘅重點主打，大家可以延緩衰老，亦都係令到我哋身體健康，增強我哋嘅抵抗能力啊！呢一個啊，好，今日我哋嘅介紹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陪到我哋咁夜啊，係啦。我哋又要補翻個幾鐘之後翻過嚟嘅錄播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因為而家巴生啊，OK。因為今日我真係為咗呢一個過嚟嘅，呢個就唔使講啦，10送2黐線嘅咩？係咪先？任選呢2款10盒送2盒隨機，不得了啦！但係呢個大家有一班先導者，有我同你哋一齊去體驗佢，但係我已經係 feel 到係有料到㗎啦，話俾你聽 ，OK 得唔得？好啦，嚟啦！多謝大家，係啦，咁啊記得啦，買滿呢一個頭30位買滿1380嘅朋友仔咧，我哋係會送出呢一個咧，係啦，我哋嘅新品啊，我哋嘅紅毛榴蓮茶咧，會有一個咧10小包嘅包裝嘅各位朋友仔啊。好，咁啊多謝大家啦，咁啊聽晚晚上咧有呢一個咧 MK 啊，係啦，咁啊大家要 MK 嘅朋友仔啊，聽晚就要留意啦，今次都係有呢一個咧重磅嘅優惠嘅，係啦，咁啊又係31啦，係啦，因為你立住個31，聽日會有個1112。好恐怖啊！聽日嘅優惠又係不得了嘅，所以大家啦，有用開 MK 嘅朋友仔啊，聽晚見大家啦。我問一個小互動啫，我呢度相信咧呢班友醒啊 ！OK 好啦，跟住之後嗌咗醒之後咧，覺得 MK20好嘅幫我打 MK20，係啦，我認住呢啲有打幫我做互動嗰啲啊，係你聽聽日玩遊戲我認住你，我做馬都做俾你。係啦，晚安 Josephine，多謝 Josephine。係啦，覺得 MK20正嘅幫我打 MK20啊，MK20、MK8、MK10，真係冇得選。MK Pad 仲有呢一個。重點啊！薑糖啊！聽日我個主力產品就係薑糖啊！你哋等咗幾個月嘅薑糖終於有貨啦，各位朋友仔。薑糖現貨各位。係啦，有現貨，等咗好耐。我食到最後得翻1排10粒咋我跟住之後我啲私伙嘢不停咁俾阿 Eddie 啊，另外幾個朋友仔，哇有冇鞋佬係咁我私讓晒俾佢哋，我冇啊！最後10粒我靠，今次我唔舉啊，老師嗰啲現貨袋住走啊！係啦，所以大家聽晚有我哋啊呢一個 MK 系列啦，咁啊大家可以萬眾期待啊，都係有呢一個咧雙11嘅震撼優惠啊！嚇死啊！我記得你啊 Jessie 啊！我記得你啊 Josephine 啊，我記得你啊 Vivi， 我記得你做嘅嘛，我記得你俾我嚇死嘅咖啡啊，我記得你 Marie，OK 得唔得 ？OK 好啦，咁啊聽晚見啊各位。好，大家晚安啦！哇，Susie 女王突然間入咗嚟嘅，晚安 Susie 女王，記得睇重播，今晚有紫色嘅呢一個好嘢啊！我哋嘅。好笑好笑一樣嘢咧，我自己啊，我話如果全世界裏面得翻一樣嘅supplement食，都話我會揀大豆瓜太啊嘛。係。跟住之後咧。我老豆大豆瓜太幫咗佢咁多啦，牛樟芝幫咗佢咁多啦，水素幫咗佢咁多啦，佢唔講喎。如果全世界得翻一樣嘢用的話，佢會揀咩嘢啊？MK20喎，係喎，因為條友咧，當然啦，佢有第3次嘅 cancer，咁佢冇咗事就當冇事噶嘛，啲人好衰噶嘛，過咗去就過咗去，但係有啲嘢佢仍然發生中嘅。即係我老豆應該都偷偷地睇緊嘅，我識得向阿擺明當佢出嚟。點解佢會揀 MK10？我分析過。點解？條友而家仲要每個禮拜賭2次馬，睇2次馬報。所以佢要睇報紙啊，睇馬報啊！你知啲馬報就係咁大張，跟住之後重點嗰啲馬評嗰啲咧，嗰啲數字啊、圈速啊嗰啲好 Q 細粒噶嘛。佢睇唔到啊！佢每次支 MK10擺隔離睇馬報嗰陣時，我哋平時星期3晚翻去食飯，夜晚買一買嘅，條友要噴幾下之後睇，冇嗰樣即係嗰啲嘢解決咗嘅、輕騎咗嘅，佢就擺馬邊，我唔係需要佢啦，因為佢幫我解決咗問題。但係佢仍然需要睇馬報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如果世界裏面得翻一樣supplement嘅話，佢要 MK20。你問你死唔死？咁啊，大家聽晚期待 MK 嘅系列啦。咁啊，聽晚再見啦，各位朋友仔啊，大家晚安。啱啱入咗嚟嘅，緊張啲。Hello，世伯你
好，佢冇出賣你，你放心。我冇講嘢啊。有你睇重係啊，全世界裏面得翻一個新移民都話你淨係搞 MK20啊嘛，我知啊。好啦，大家晚安啦，拜拜，聽晚見。拜拜。